收你急，大家好，各位有見娛樂綜合台嘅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Roger Wu 胡慧聰啊，大家好嘛咁嗱，今次係第一次喺度亮相啦，咁大家可能覺得好奇怪，咦？點解好地地胡慧聰走咗嚟呢個平台嘅咁冇計啦！阿祖哥叫到，咁梗係要嚟客串下啦咁其實咧都係試水溫啦，若然大家反應好嘅喎，咁就日後可能都咁，但係如果反應唔好就睇大家啦嚇咁嗱，一場嚟到咧就係要講啲咩旅遊定係咩？梗係講啲我以前未講過嘅嘢咧嗱，其實對於泰國嚟講啦，相信大家都可能好熟悉啦，咁亦都嚟過好多次啦。但係通常大家嚟啊都係旅遊啦。咁而另一方面咧，亦都好多朋友中意嚟泰國請佛牌啊，或者係揾一啲古靈精怪嘅嘢，咁甚至乎咧一啲嘅鬼神嘅嘢，大家都可能有啲興趣啊。嗰啲鬼神嘅嘢，泰國鬼係咪特別多咧？咁同埋泰國嘅鬼片點解特別好睇、特別驚嘅？點解咧咁多人中意睇泰國片咧？咁以下落嚟咧就同大家分析下、探討下。我講嘅嘢未必一定全部啱嘅，咁但係做一啲嘅資料搜集同埋問過一啲嘅朋友啦，哦原來咁喎，有啲內容可能大家都唔知啊。嗱，舉例簡單講一句，話俾你聽，意大利好猛鬼啊，拍到意大利嘅鬼片啊，你會唔會信啊？你會唔會想睇啊？嚇，意大利威尼斯好浪漫喎，有鬼嘅咩？鬼佬就有啫，點解意大利會猛鬼？我真係唔信咯，唔會睇咯。意大利教父就會睇，係咯，就係咁嘅道理。嗱，長久以嚟啊，大家都會覺得泰國一個哇好猛鬼嘅地方。咁你知啦，即係周遭都好多好朋友拍過好多嗰啲詭異嘅節目啦。咁裏面即係集有鬼睇嘅，好勁啊，好厲害啊。咁我喺度生活咗咁耐咧，我就好抱歉咧，我就即係撞唔到啊，即係一隻都未撞過。咁雖然僅有一隻喺左緊，大家都係咁講啊。咁但係我慶幸啦 touch wood 啦，我又未撞過。咁點解會真係咁猛鬼咧？嗱，我會咁睇咧。如果大家咧身邊都係泰國朋友嘅話，都不妨咧捉佢嚟做一個實驗。點樣實驗咧？好簡單嘅啫，唔會傷害到佢嘅。捉泰國人嚟做一個實驗係咩啊？拿佢隻手嚟睇，一睇你會發覺，咦？泰國人啲掌紋好清喎，得3條線嘅啫，係啊，3條線多都冇，咁即係證明咧，佢接收啲嘢咧會更加之容易啊。因為譬如我呢啲，哇，花到冇人有嘅咧咁樣，即係會好多嘢諗啊。咁譬如你撞鬼都要嗰個電波溝通到先得㗎。咁泰國人咧有啲真係清到不得了，佢冇其他雜念嘅，所以咧一嘢咧咚咚咚咁可以接收得到。但係我哋呢啲咧搞好耐都搞唔到。我試過有時有啲師傅同我作法咧喺度搞好耐，咁我心喺度諗。喂，搞掂未啊？快啲啦！我要做嘢㗎，我要答網友題目啊！快啲啦，唔該，仲未搞掂啊！我啲心有雜念得咁緊要，邊度可以溝通到、接觸得到啊？但係泰國人唔同啦，佢哋真係心如止水喎，得3條線，冇其他嘢諗喎。即係你見啲按摩師都知啦，你譬如你去泰國做按摩，啲師傅係咁。即係好專心嚟做按摩，佢唔會好多雜念，唔會攞個手機嚟睇啊、答個題目啊、搞其他嘢咁。因為專心同埋冇雜念啊，冇雜念呢樣嘢好緊要。咁所以因為好多泰國人咧都冇乜雜念，只係得3條線啦，所以就好容易會接觸呢啲啊。我經常會覺得咧，靈界嘅嘢咧、靈體嘅嘢，可能緊有一隻喺走緊喺左緊嘅，只不過你 get 唔 get 到溝通唔到咁解，溝唔溝通得到咁解啫。譬如我自己嚟講咧，我真係冇呢啲咁嘅溝通線，所以咧就算就喺隔離，嗨你好咁，我亦都溝通唔到，大家都唔知嘅，冇辦法。咁但係有啲泰國人咧就好厲害，喂呢個薩瓦迪卡，薩瓦迪卡，薩瓦迪卡，全部溝通到，神同鬼都溝通得到。咁我就係兩方面咧都係一個。喺一個邊叫咩？叫絕緣體啊！咁所以就往往呢方面咧就係咁，所以你會知道我冇乜點拍啲鬼怪節目，因為我溝通唔到、接觸唔到啊嘛咁。而講到就係話，因為泰國人咁容易接觸呢啲，咁所以佢哋有關嘅資料同埋經歷咧就特別多嘅。咁我身邊總會有個泰國人咧都會講到一個附近佢自己或者類似嘅鬼怪故事，同埋泰國咧有啲電視台同埋一啲電台咧都不斷有啲嘅靈異節目咧，不斷有人烽煙講話啊點啊，最近啊有好多呢啲鬼故事是真是假我唔知啊。咁可能即係同一間屋佢見到哇好猛啊好驚，但係我入到去冇嘢嘅。乜都見唔到喎，咁都唔出奇啊！咁但係對於泰國人嚟講，佢哋喺呢方面真係有經驗。咁而因為有呢啲經驗嘅話咧，咁佢哋咪拍出嚟就更加之咩咧？正如我所講，你去到威尼斯拍鬼片，你問啲威尼斯人冇喎，我哋冇呢啲經驗喎，我哋驚呢個 Dracula 吸血鬼嘅啫，其他嗰啲我唔驚喎。咁你
冇嘢喎，冇資料喎。咁但係泰國咧，因為呢一方面嘅資料源遠流長咧，很久之前泰國都有啲鬼故事，譬如一個即係先係食屎冇個身嘅條腸喺度飄下嗰啲鬼也有啦，又或者專係咧即係有對翼喺度食啲小朋友嘅都有啦，有好多呢啲咁嘅鬼故事嘅，呢啲源遠流長咧，再加上咧就係話其實咧即係我絕對相信人死咗之後咧，有段時間咧係真係會靈魂出竅，跟住然之後會有一啲嘅可能溝通都唔出奇，但係都必須要你感應得到，同埋即係心無雜念咁先可以感應得到咯。咁而呢啲事周知無日，每日都會發生嘅。咁好似最近都有個新聞講話，有間醫院有個病床咧，嗰個病者死咗過身之後咧，咁嗰個機器咧，嗰個心跳嗰機器咧都仲喐緊喎，驚唔驚啊？真係驚啊！咁真人真事嚟喎。咁當然咧，有關當局解釋就話機件故障啫。但係得嚟咁多機件故障咧，咁擺到明係真係有啲嘢啦。咁變咗喺呢啲環境之下咧，譬如一啲嘅鬼片嘅導演咧，都會做好多資料搜集，將一啲嘅所謂真人真事咧，譬如話彭氏兄弟見鬼啦，記唔記得第一集咧咪講水門街嗰度咧？即係有一個油車大爆炸，跟住死好多人，跟住然之後個女主角喺現場咁就見到好多嘅嘢嘅咁樣，真人真事嘅係真人真事。咁當然真人真事係講緊嗰件事係真係有油車爆炸 N 年前咧係死傷慘重啦。咁但係係咪現場好多嘅冤魂走晒出嚟咧？呢個就不得而知啦。你信有嘅就有啦。咁只不過就將嗰個嘅真事就配合一啲嘅戲劇元素擺落去，又或者譬如一啲嘅鬼故事，總會泰國嘅鬼故事往往咧有一條橋，即係咧一條橋啫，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好有教育意義喎。你睇完之後咧，你唔會做壞事，因為你驚見鬼啊嘛。咁譬如一啲嘅鬼故事會講有個鋪排咧，原來咧嗰個主角點樣俾鬼迷，因為佢之前害咗個女仔，害到佢死，結果咪翻嚟要揾佢算賬咯。咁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咁再加上咧，其實咧泰國嗰啲電影製作咧係好成功嘅，好多啲港產片有時都會向佢致敬，因為咧就係講緊佢裏邊啲手法咧，佢未必係用到好高科技嘅 CGI 啊，又或者未必用到即係千軍萬馬咁，但係咧小成本製作就拍到個氣氛出嚟，尤其是會加咗一啲泰國元素，譬如拜神啦、拜佛啦、拜鬼啦咁樣，呢啲我哋耳濡目染，由細到大聽司徒法姐講好多次啦，咁都有呢啲咁嘅嘢。一旦即係大家聽下係真唔係啊？當你有一日突然之間，咦，你喺個電影裏面見到真係有啲嘢，真係有啲嘅儀式走出嚟喎，你會覺得咦，以前聽嘅嘢原來係真嘅喎，泰國真係有呢啲咁嘅嘢，真係用咁嘅儀式去拜鬼嘅喎，咁跟住咁再加上一啲嘅音響效果各方面，你就會覺得原來以前聽到嘅嘢、見到嘅嘢係真嘅，喺你面前出現咗嘅係真嘅咁你咪更加之投入咯。咁即係又係嗰句啦，喂。威尼斯好猛鬼啊！威尼斯有水怪又或者咁威尼斯猛鬼喎，睇完你冇代入感嘅喎，你唔會覺得真係可信嘅喎。咁但係話俾你聽泰國好猛鬼，乜酒店猛鬼，你就好想睇啦，因為你會去啊嘛，你會驚死啦！我住嗰間酒店會唔會好猛鬼咧？咁樣，所以你都特別關注啊。而咁多年以嚟泰國電影之中，尤其是鬼片咧，喺呢一方面咧做得好好嘅。咁我試過問過一位鬼片嘅導演咧，泰國人嚟嘅，咁佢話其實冇㗎，我哋資料搜集咪日日。同啲朋友傾偈，我阿媽話咁樣，跟住邊個話咁樣，我聽埋咁咪編個古仔出嚟咯。咁再加上有啲地方係真係可以去攞一啲嘅實質嘅資料，譬如你就即係咁講，譬如你話 UFO 咁先算啦。咁你見唔到 UFO，咁但係你都可能有一啲嘢真係可以。有電波係可以聽到一啲嘅聲，關於啲 UFO 外太空嘅啲聲音嗰啲咁啊，咁你攞翻呢啲咁嘅資料，譬如話你未必一定會影到鬼，咁但係你見到有啲咁嘅法事，有啲咁嘅師傅做一啲咁嘅嘢，咁又或者啲師傅上晒身，哈哈哈哈，咁又或者啲靈媒做一啲嘅事情，再加上咧用一啲特別嘅方法，譬如話養鬼仔啊，或者係一啲嘅點同啲靈界溝通嘅嘢咁樣，等於同 UFO 溝通咧，你睇埋咧，你會覺得喂係呢啲真係實料嚟嘅，儘管嗰個師傅堅定堅，你唔知啊，咁但係由細到大泰國好多師傅噶嘛，你知啊，咁好多師
師傅，往往呢啲師傅咧就會有一啲嘅經啊，有一啲嘅小道具啊咁。你睇埋，由細到大接觸到嘅，咁你有辦法唔會將佢擺落去電影裏邊咧？尤其是大家知道咧，泰國係佛教國家啊嘛。譬如話每間屋或者每部車即係啟用開間屋入伙或者架車可以落地嘅時候咧，都會揾一啲和尚去寫啲符啊經啊咁樣。符同經呢樣嘢咧就好雜細嘅。有啲人覺得啊有符同經咁咪真係安全咯，但係有啲人覺得哇好邪喎，好驚喎咁。而呢啲嘢對於某啲觀眾嚟講咧就好神秘啦。喂，連和尚高僧唔係茄喱啡嚟，和尚高僧都真係要用呢啲咁嘅嘢，咁可想而知真係可能好慢喎咁啊。所以第一，因為大家對泰國有個觀念就係好慢鬼；第二，再加上本地人將一啲嘅資料擺咗落去，再將你以前耳濡目染又或者旅行見到嘅呢啲嘢擺埋落去嘅時候，你會覺得咦，點解嗰度樹下有個公仔喺度跳舞㗎？呢個公仔係咩嚟㗎？會唔會夜晚走出嚟㗎？咁你有好多嘅疑問。咁但係當有一日你睇套戲，真係見到樹下有個咁嘅喺度跳舞，你驚唔驚啊？梗係驚啦！咁所以好多嘅嘢咧，都係會係令大家更加之入心啊！入咗心嘅話，咁你咪會相信咯，相信就會驚㗎啦。咁尤其是泰國電影，佢好多時咧都會話真人真事啊，又或者係根據一啲咩改編啊咁。譬如以前講緊好出名嘅鬼妻啦，咁鬼妻呢套片咧喺泰國已經拍過好多次，喺外地都好賣咗啦咁就係講緊一個嘅很久以前有個泰國嘅女子啦，咁個先生咧就要當兵啦，咁當兵離開之際咧，咁佢就難產啦，咁死咗啦，咁死咗之後就變咗個靈體啦，咁直至一日佢先生翻嚟咧，咁佢先生都唔知佢過咗身嘅，咁跟住然之後仲同佢即係一齊啊，咁直至到有一日咧，咁喺屋企煮餸，個檸檬跌咗落地下，跌咗落下邊嗰層，佢伸隻手轉好長嘅手伸立到呢一下咧，就俾鄰居，我唔記得俾鄰居定俾佢老公見到，哇妖精啊！鬼怪，隻手可以收到咁長嘅，咁先到知道大鑊啦。然之後跟住咧，亦都出動到一啲嘅師傅去修復佢，即係等於好似白蛇傳咁啦咁。呢件事聲稱係真人真事嘅，咁而喺曼谷咧，亦都有個廟係供奉呢位鬼妻嘅，咁亦都好多人去拜嘅，拜佢係求咩？求呢個家庭啦，家庭好咧，尤其是咧泰國人咧，泰國男士要當兵嘅，咁好多唔想當兵嘅話都會求佢，因為係點解？因為就係當日就係因為佢先生要當兵，咁是離開佢，跟住又難產啊嘛，咁所以咧據稱咧，如果你需要當兵，而你唔想當兵嘅話，去拜佢求佢咧就有機會嘅。呢件事個個泰國人都知嘅，咁你話鬼車係咪真係一個真事咧？係咪真係出現過咧？咁據廟嘅人所講咧，係唔係古仔嚟嘅？係真事嚟嘅，咁真喺嗰度供奉緊嘅，咁而當有呢啲嘅事情 back up 咗，咁跟住然之後你再去睇嘅時候，你咪覺得成件事好現咯，現晒出嚟咯咁樣。所以因為泰國有好多呢啲嘅素材啊，呢個佛寺點啊，呢個和尚點，呢個地方好似好多靈體，咁呢啲嘅材料咧係取之不盡嘅。只要泰國嘅編劇做少資料搜集，再加上大家經常會見到嘅一啲嘅畫面、一啲嘅元素擺咗去嘅話咧，你睇完你自然會驚，你自然會信，咁咪成功咯，係嘛咁等於我剛才所講，你威尼斯拍到鬼片就唔得㗎啦，你拍浪漫片就得，或者教父係 OK，咁但係一個地方咧，泰國去拍鬼片就永遠都得㗎。喺馬來西亞拍鬼片又得唔得？呢個我唔清楚，因為唔係成日去啊咁。有機會嘅話咧，都嚟探下大家啦。點都好，咁多謝大家欣賞今日嘅內容啦。咁希望咧，大家繼續支持有見呢個頻道。咁同埋咧，希望他朝日後咧，咁亦都有一啲嘅片可以放上嚟俾大家欣賞。記得支持喎，多謝大家，多謝晒。